法怡寶咧，由2000年開始就係成立咗啦，由一間保險經紀到依家啦。咁過去20年裏邊，我哋比較主力嘅係汽車保險嘅業務啦。咁就會係由一個傳統嘅面對面銷售，就帶到去一個網上邊嘅銷售。咁網上邊嘅銷售有咩好處呢？就係可以令到客人吸收到更加多嘅資訊啦，知道汽車保險係一門乜嘢嘅事啦，有更多嘅選擇啦。咁就衝破咗以前面對面嘅銷售嘅框框。咁過去依20年裏面，依一個網上邊嘅銷售係成功嘅，因為客人對互聯網嘅信任嗰、那個信心係越嚟越高。譬如以前20年之前，可能我哋係比較着重於一個資訊上面嘅介紹啦。咁近依10年嚟講，我哋開始推出一啲係真係網上邊交易嘅網上平台，包括有可能網上付款啊、網上出單啊。因為客人對互聯網嘅信心高咗，所以佢哋先至願意知道資訊之後，直接可能用佢嘅信用卡，甚至乎依家比較新少少嘅一啲轉數快嘅系統去做一個付款嘅功能。其實我哋員工嗰個質素啦，或者經驗啦，都係一個好比較主要嘅優勢啦。我哋前線嘅銷售同事嗰個服務年資係平均多於15年嘅，依一個亦都係我哋好大嘅一個優勢。好多客人會係打電話上嚟俾我哋法怡寶，係好覺得我哋前線嘅同事俾到個意見係一個好專業、好有耐性，而唔係我哋形容為比較敷面或者係門面嘅意見，真係幫到客人嘅，真係用心去聆聽客人佢需要啲乜嘢，從而去幫佢揾翻一啲相應嘅保險產品。呢一個絕對係我哋公司嘅優勢嚟嘅。除了汽車保險之外，我們會比較嚟緊會著重於我們去嘗試去幫客人去搜羅一些更多的不同類型的保險產品，包括有一些傳統的家居保險啊、傭工保險啊，或者是個人的旅遊保險。除了這幾樣的保險產品之外，我們會更加用一個著墨的地方，會是一些比較熱門的保險產品，譬如說一些自願醫保啊，或者年金保險的 product 這樣東西。咁我哋希望我哋可以喺呢一個保險嘅範圍裏面，會幫到我哋嘅客户多一個選擇嘅渠道、選擇嘅途徑。未來其實我哋一路都會繼續好似我哋嘅過去呢20年嘅經驗啦，我哋係會主力會係投放喺網上邊嗰個銷售平台度啦，不斷咁樣優化我哋網上嘅銷售平台啦，譬如話可能更加簡化投保程序。又或者我哋希望可以成功發展到一個好成熟嘅續保系統，譬如話一鍵續保啊，又或者係一啲人工智能嘅解答啊。人工智能嘅解答即係講緊可能一啲已經唔係辦公時間嘅情況之下，客户喺我哋嘅網站上邊去留低一啲問題，可能經過我哋嘅人工智能系統，佢會即時得到佢哋應該想要嘅答案。呢一個我哋係用緊一啲資源或者係一個經驗先至可以做得到出嚟嘅一個平台，而我哋會係往住呢個方向發展啦。